係，大家好，又歡迎翻到嚟我哋玩呢個神魔之塔啊！今次呢條片主要係介紹呢隻嘢點用啦。呢隻有雙技能嘅，第一個技能呢，就係一回合內光同暗嘅攻擊力就提升2倍啦，跟住而將呢個符石嘅即係轉珠嘅時間就變成2秒啦。第二個呢個技能呢，就係深轉暗同埋將光轉深強化基本上係天蠍去到記嘅，只不過呢係天蠍多升華咁解嘅啫。係咯，我哋而家就試下用呢隊啦，可以試下呢個打一啲關卡啦，就打呢個。當然冇啦，打公館任務啦，我都未做。唉，太易打呢個都係，算啦，打返嗰個啦。咁隊友方面呢，咁就用呢隻洛基啦。其實用呢個幻化洛基好唔好咧？因為佢幻化洛基係3倍，係咯，用幻化洛基啦，我哋就就係咁啦。係啦，我哋會嘗試用晒2個技能，睇下佢個效果係點啦。哎呀！原來佢都有動畫，我真係打嗰陣時。哎呀，點搞啊？唔怕，第3關啫，儲得切。唉，我揸槍啫。可以用佢個技啦。我哋淨係可以揀一個技能嘅啫。咁而家場上面呢，就唔係好多暗珠啦，所以我哋就用第2個。係啦，佢而家個同個天蠍唔同呢，就係佢係將深轉暗啦，都係一樣，但係天蠍佢係將光轉深啫，冇將光轉深強化咯。好啦，我哋又要再儲嗰技啦。好啦，又儲返啦。係啦，其實呢隻嘢佢進化之前呢，咁就佢個技能係將光轉深啦。呢個技係可以食史萊姆可以升爆佢嘅，所以而家我就因為之前食咗史萊姆啦，
所以而家就記10啦。咁係對呢個升嘅比較易咯，因為你進咗化之後咧，佢冇一隻嘢個技係同呢隻一樣啊嘛，所以就冇得升咯，要逼住食料咯。係啦，皇冠啦，我哋今次就試下用佢第2個技啦。我嚟打咗第一條血先。只不過咧，天劍升華咗之後咧，喺佢嗰行直行嗰度咧，如果有深珠真係轉到嘅珠咧，佢都會變晒做強化磁石咯。整到自己殘血先啦。係啦，我哋今次就用呢個，再用埋佢第1個技能，再開埋天蠍。最後開埋產技啦。個木珠即係上面嗰3粒木珠應該同最底嗰3粒水珠交換咯。係啦。傷害都 OK 啦，有都可以打出100幾萬咯。跟住咧，係咯，呢隻嘢其實應該都 OK 噶。嗱，呢隻嘢我就係啱啱先進化啦，係未練到 level 極嘅，所以就3維就未必可以睇到啦。係咯，等我下條片先講佢3維係點咯。係啦，咁呢條片就講解到呢度啦。係啦，呢隻嘢總括嚟講咧都算 OK 嘅。如果佢係人類嘅話，咁就可以配埋龍葵咯，因為龍葵係算係光暗隊啊嘛。咁呢個佢話將光同暗嘅攻擊力係2倍，咁真係可以喺龍葵嗰度加大佢個輸出咯。但係佢係神族就冇辦法啦。係啦，咁就好啦。拜拜。